喺度飲緊茶，大家好啊。飲茶，係除口罩飲茶。有人點嘢我而家帶翻去。頭先我話咗嗰個部長嘅啦，我話我今朝又點到合桃包啊嘛，我話佢聽，我上次點咗合桃包，你哋留咗單啊，我話你今次要醒醒定定睇清睇楚㗎啦。啲茶好唔好飲㗎？佢沖啲好多塵啊，即係好多嗰啲碎啊，茶碎啊，唔係呢副佢開嚟嘅，即係隔得唔靚。都未曾用過啲牙液，有啲副佢開嚟嘅。我飲緊水，我老公中意飲茶。我哋每日過到都用感恩嘅心去生活嘅，我哋點會頭先個黑粉真係不知所謂，離譜到即係滿口歪理喎。因為我尋日嗰條視頻飲湯嗰條視頻，我話佢哋啲人啊冇咁蝦蝦霸霸啊嘛，係嘛？做人要做到問心無愧啊嘛。如果唔係，即係會有因果報應㗎，咁講會收走佢身邊最愛嘅嘢㗎，個老天佢就又滿口歪理啊，又話我老公最愛係我，話驚唔驚收走我何太？我一啲都唔驚，因為我光明磊落，每人行得正企得正，從來我問心無愧，我每日過到都係用一個感恩嘅心去過活嘅生活嘅我飲啖水解渴，我又感恩有水呢樣嘢供應俾我我食嗰啲食物我又感恩我就算個天要收我都真係我都個天要我活，我又開心地活，感恩個天要收我都要服從㗎。天要你任何人死，你不得不死啊嘛，係咪？嗰啲黑粉死啊，一定要死啊！啲黑粉做咁多陰質事，就真係抵死嘅，抵個天收啊！想你哋做好事，做一啲對社會有貢獻嘅事，你哋就唔去做，硬係去搞亂呢個社會，令呢個社會不得安寧。嘥曬啲米飯啊！黑粉在世上嘥曬米飯。社會毒瘤啊！社會毒瘤，好事壞事做盡，好事一啲都冇做到。無惡不作。無惡不作。嗰啲罪狀。你仲滿口歪理。仲強詞奪理，又中意屈人，又中意禮橫節曲，扭曲事實。啲罪狀罪證推晒嘅下一代嘅，就累死下一代啊！佢黑粉冇好日子過㗎，嘥晒而家啲世間上嘅水啊，水啲糧食啊，嘥晒啊！係咪係？我嗰陣時都叫佢哋要感恩水源啊，大陸祖國供應自來水。佢哋有啲黑粉咁樣講喎，你估我冇俾錢啊？仲花咗貴2倍錢㗎，乜乜咁啊？你就算有1個億啊，冇人供水俾你，你喺個沙漠度啊，你都死梗㗎啦！你估你啲錢大晒啊？係咪啊？咪咯，你冇祖國嗰條剛剛之水啊！你冇感恩嘅心，你仲講你講呢啲嘢？滴水你都冇得飲啊！最緊應該就唔好俾黑粉飲啱啦。啲水供過嚟，咁針對我哋中國，應該斷黑粉嘅水。針對國家嘅呢啲係一滴水都冇嘅飲，係俾啲尿嘅人慳下啦，俾啲屎水嘅飲，係黑粉係要飲屎水。咁你哋買墨水飲咯。墨水有鬼用啊！飲屎水啊！墨水嘥睇墨水，墨水攞嚟讀書寫字嘅。係啦，係啊。真係。國家咁咩你？我哋係好人，佢就係禮橫節曲，扭曲事實，滿口歪理，就造謠去製造嗰啲製造事端去打擊我哋，搞我哋。我哋國家唔獲有啲平價嘅嘢供香港啊，啲食物啊，你額外嚟到供應嚟嗰啲係起價，嗰時嗰啲黑粉就知道啦，收翻個幾十蚊黑錢啊，都唔能夠買啊！為咗幾十蚊咁嘅。黑粉實在係啲。太過分，太過分啦！
睇佢哋幾時識收手。你唔收手，天肯定會收佢哋嘅，真係佢哋啦嗰啲。尤其是係害我哋呢啲好人啊！我講先，就嗱，依家咧就開始就係、任何人害我，佢都係有報應㗎，都有眼見，所以係有目共睹，都曾經試過。嗰度經值一到，佢哋小心啦，雷響㗎啦，經值一到啊！尤其是係佢害嗰勁勁啲本身佢哋正斬㗎啦，能量，嗰個雷啊，嗰個雷斬佢哋㗎啦。能量高嘅人，你想加害人，佢天咪收佢咯，咁簡單。收緊佢皮啊，嗰邊啊！黑粉唔做得幾耐㗎啦。我做人對人對天地對得住，係啊。我係一個孝感動天嘅人，我就算對陌生人對乞兒我都係咁呵護佢哋嘅，盡自己丁點些少嘅能力只能做到咁。我從來都冇諗住話去傷害人，可能迫不得已，可能真係會反擊，真係會還擊。你今日黑粉咪即係乞兒嚟，喺嗰啲金主嗰度乞個幾廿蚊做壞事。黑粉啊，正式乞兒嚟黑粉啊！本來我哋係一條光明大道，係啊，但係揾到大錢去對國家作出貢獻嘅人，賣國產，會係回饋呢個社會嘅人，佢哋就係故意咁樣嚟傷害我，嚟搞我，等我無法動彈、無法發展，揾唔到錢嘛，咁樣㗎。我哋黃皮膚嘅人，佢換過嗰陣皮膚啦。因為嗰啲仆街唔愛國啊嘛，佢就係害我哋愛國之人啊嘛。即係啲奸人就害忠良民㗎。奸人當道，好人難做。呢啲就係啦，有邊有眼嘅？啲黑粉啊，遲早啊玩完㗎啦。我所以永遠相信邪不能勝正嘅，正義長存嘅。係啦，正義長存，由古代至而家嚟㗎啦。以前啊，有邊個奸嘅店咧？唔該。有心唔對，明開嗰個嘢嘅，明咯。咁遠啊，老公，整近啲食物啊。一出菜咧，又未曾受過教育嘅，未曾受過教育嘅，佢以為我哋係長臂猿咧。唔緊要啦，自己移下啦。我哋係長臂猿啊！老公仔，快食。啲牛雜都幾好味喎。係啊，正。又夠腍。係啦，咪骨。今次就出嚟啦，冇留單啦。上次佢哋留咗單，我哋之後再補單都喺度等，咁耐都喺度等啦，幫佢為咗食佢嘅呢個核桃包。佢呢個核桃包好好食喎。一死人黑粉啊！一撲街黑粉咧，又話我哋乜啊！佢阿媽就臭衰。又話我哋扮嘢，佢話唔好落咗去留單，我幾撲街。佢阿媽就臭衰啊！呢啲黑粉又屈我哋。佢最中意屈人㗎啦。佢老母個臭衰。篤少啲，佢阿媽隻臭西都唔得啊！
呢個正啊！啲肥膏佢都唔使出嚟嘅。真係好好味啊！牛雜又夠腍，又大碗喎嗬。嗯。仲有兩杯豆漿又咁，哦。夠晒啊！係啦。啲大碗粥。係啊。一大碗粥。一就啲豆漿啊，嗰啲死仆街黑粉咧，又我哋帶嚟嘅啦，我哋自己仆對臭雞，就呢啲丁偉西啊，又我哋帶嚟嘅，個仆街啊！咩都做得出嚟講㗎啦！啲生豬狗嗰啲支走上眼啊！佢老母個臭西。係啊，佢嗰啲塞上眼啊！嗰塞走上眼啊！佢就盲嘅啫。你一直都係盲啦，唔係盲點會拉嗰時仔講嘢啊？係咯，嗰黑粉又係，隻跟啱個丁偉西啊，累死你哋啊！應該回頭是岸啊，改邪歸正啊！應該用自己人生嘅寶貴時間去做正經事啊嘛！你搞人去害人有咩意思咧？我哋係咪一直又無冤無仇嘅？我都唔識你，你亦都唔識我，係咪啊？佢害我哋有咩啫？井水不犯河水㗎啦，各自發展㗎啦。佢害咗我哋，又有我哋嗰啲正義人登上嚟嘅。你害得幾多啊？我哋中國人永遠有正義嘅人嘅，係嗰正義長存啦。嗰啲呢啲黑粉就投降咗第二個國家，我唔講明邊個國家衰人啦，佢投降咗第二個國家，佢自老衰嘅。呢班係黃絲搞緊我哋㗎，係咯，廣大市民。啲黃絲啊，個個啊斯文敗類，黃絲好多係教育界嘅添，我知啊。嗰啲直情係暴徒啊！佢連黑粉都不如啊！佢直情係暴徒，係有預謀嚟搞我哋。嗰啲黃絲佢做教育界搞埋點？搞埋壞嗰啲學生啊！教埋壞嗰啲學生啊！就話呢下嘢最衰啊！我有好多朋友係教育界㗎以前，因為我知個黃絲我直情佢同我傾偈，我啲行嗰啲冇資格同我傾偈，走有咁遠時拉咁遠，幫佢面懵懵走我嘅。嗯。佢再走埋嚟騷擾我一爭我。奸細嘛。係啊！如果再走埋騷擾我一爭，我係批你㗎啦。混奸。因為黃絲最撚衰嘅，搞完中國佢唔係中國人嚟嘅，佢後撚錯胎啊佢。我以前做工程啊，有個老師啊，斯斯文文，我開張報價單俾佢，佢睇我嗰時開報價單，邊樣列明幾多錢嘅錢，佢俾大家格價咋，平幾百蚊啫，當堂俾第二個做。我幫佢。點解辣椒陣試下好唔好味？我幫佢對。未，做咩係要我幫夾你？你先食嘅，你自己夾啦。我講埋呢啲黃絲嘅衰格出嚟啊！爭少少錢就俾個第二個做，將我啲報價單揸住，第二個揸住啲報價單叫我啲嘢做。我話下次我報親價都唔寫明邊樣幾多錢，我唔係我總度揦埋幾多錢，玩殘佢。咁你唔聽唔到我講嘢？啲黃絲係教育界㗎，叫我報價。我冇留意聽你喎，我掛住食嘢喎。咁就係咁傻啦，係。咁啊以後我一開報價單。總數係幾多？我唔列明邊樣幾多錢，邊樣唔幾錢。嗰個教育界斯斯文文嘅老師，我而家知啦，姓張添啊！我唔講佢嘅名。點知係黃絲嚟嘅？哦，仆街！我以後我都唔做嗰啲，佢以後係嗰啲教育界嘅叫我裝修，我都唔同佢裝。佢累埋嗰啲，我幫佢列埋咗喺黃絲嗰度，啲教育界嘅。佢領導啲學生，領住搞埋話間學校，帶埋班學生暴動嘅。係咪間學生？咁啊衰啦，衰到不得了！一先係斯斯文文，我教書㗎，我聽我教書啊！我話睇呢兩隻黃，唔關唔知啦，黃絲嚟嘅教書。點解呢啲嘢，呢啲政治嘅嘢，點解一直都有啲奸細啊、混奸嘅嗬？都總係嘅，以前舊年代、古代都係。古代都係。古代啊！最緊特首，
特首家醬做咧，一話下令就掂㗎啦，特首又軟弱，係啊，俾佢嚇到。明知個班黃西度借題發揮，借題搞我哋㗎係啊啦，，上一任特首，借題搞我哋就搞亂呢個社會啦，令呢個社會不得安寧啊，令我哋上一任特冇首咧，佢講出冇得發展啦。講得到就做唔到，講得出就做唔到。後你點知佢怕事嘅？點會怕事？咁鬼怕事嘅佢真係，佢大鑊。係啦，我做特首，我令佢天下太平。係啊，邊個唔忠心唔愛國，一槍射咗佢。譬如咗嘅，係啊，唔好同佢講第二句。壓積啊！特首好緊要㗎，做咗特首。因為中國土地佢唔愛國啦，係咪啊？係咯，咪叫佢拉書界來咯。好啦，幫我哋食嘢先，係咁先。係啦，係啦。